Hello Janet 你好 ，Janet 係咪入咗嚟啊？今晚有咩好嘢？今晚有好好嘢。今晚有個韓國嘅品牌咧喺 Olive Young 度賣銷量冠軍嘅品牌啦。咁同埋我自己都好中意用，非常非常之中意用。你今晚咁得閒入嚟睇嘅？你個人喺香港定喺邊啊？而家你人在哪？人在香港定喺邊度？咁夜嘅？係啊，差唔多啊。我經常性都係咁夜，因為我要照顧晒我屋企啲愛犬先做得直播，所以就變咗咁夜咯。你哋食咗飯未啊 ？Hello 譚小姐你好 ，Hello Coco，Janet 你喺香港啊？好啊，喺香港就好啦，唔使飛就好啦。好，越嚟越多朋友仔入嚟啦，係啦，好嗱咁我哋就開始啦。咁我哋今日咧 total 咧講7件貨品嘅啫。咁呢7件貨品咧都係來自同一間公司叫做Dermo3，咁就係韓國嘅。有冇人聽過 Dermo3 啊？下一次揾埋你一齊玩好啊！我要跟你學下嘢，非常好。我哋度時間，睇下有咩玩，好唔好？係啦，有冇朋友仔 ？Hi Jessica， 哎呀你好啊！你要飛？好 ，Jessica 你好啊！Jessica 你英國嗰度係而家係幾多點啊？今日呢樣嘢都好啱你啲朋友仔。係啦，嗱，我哋今日咧頭先我哋講緊啦，我哋今日介紹呢個品牌咧就叫做 Dermo3。Dermo3 咧其實係韓國一個全天然嘅品牌啦。係 Hi April 你好，係一個韓國全天然嘅品牌啦。咁佢基本上咧，佢係一個韓國嘅品牌，但係佢好注重一啲原材料嘅。咁所以咧，好多韓國嘅品牌咧，其實佢哋都係用翻韓國嘅原材料，但係呢一間公司咧，佢為咗揾最好嘅嘢去做一啲最好嘅護膚品，所以咧佢係走勻全世界。包括瑞士啊、泰國啊、韓國啊、日本啊、周圍全世界走遍全世界啦，就希望揾到一啲好嘅原材料去做佢哋啲護膚品，而佢揾嘅原材料裏邊咧，佢哋total 揾咗2000幾種嘅原材料，然後慢慢翻去試，慢慢翻去做實驗，睇下乜嘢原材料先係最適合做出嚟嘅功效係最大嘅。咁所以咧，佢哋最後尾喺2000幾種嘅喺200幾種 sorry 係200幾種嘅原材料裏邊咧，係揀咗22種嘅原材料去製造佢呢個護膚品嘅品牌。咁其實 Dermo3 咧呢個品牌咧，旗下佢哋有3條 line 嘅。咁我哋今日咧介紹呢條 line 咧就叫 signature 嘅護膚品。咁而成個過程護膚個過程咧，佢 total 係得7樣嘢嘅啫，呢條 line。咁我哋今晚就會講晒呢7樣嘢。咁頭先都講過啦。佢而家揾到嘅23樣最好嘅原材料咧，其實就係喺瑞士啦、越南、韓國啦、法國、英國、芬蘭同埋印度揾翻嚟嘅原材料。咁佢哋集合咗所有呢啲原材料，再加埋佢哋嘅原材料唔係喺普通平地度揾，佢大部分嘅原材料都係去一啲高山地帶度揾，因為佢哋深信好嘅原材料嘅功效同一般嘅原材料嘅功效咧，係佢哋test 咗出嚟咧，係發現爭咗2.14倍嘅。
咁所以如果揾到一啲好嘅原材料擺入啲護膚品度，佢個功效會大2.14倍。咁呢個就係佢哋得出嚟嘅實驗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會介紹呢個 Derma3。頭先講過啦，佢喺200幾種原材料裏邊咧，就揾咗23種嘅野生嘅原料，咁全部咧都係植物嚟嘅，咁所以佢呢個咧係冇任何動物嘅，基本上佢全植物啦，所以成個護膚品都係純素系列，包括孕婦啦、食素嘅人士啦，甚至乎小朋友都用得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就由第一樣嘢開始講啦。咦 ，Jessica， 你嗰度應該係下晝3點幾啊？哦，你今日唔使返工啊？你咁好嚟捧我場嘅，係啊！上次 Doctor Rock 啲嘢，希望你收到用得好啦。好嗱，我哋由頭開始，咁我哋每日護膚要做嘅嘢一定唔會離得開，就係要洗面啦，要洗面係咪？咁呢支咧就係Derma3 嘅洗面膏啦嚇，洗面膏啦。咁其實佢個 texture 咧就好似有一啲你哋有冇做過嗰啲面膜咧係泥嘅面膜，搭晒上塊面黑色嗰啲？咁佢呢個洗面膏咧係類似泥狀嘅面膜，即係個 texture 出嚟咧就係咁嘅灰色。OK， 呢個品牌全個品牌咧，佢嗰個有一個獨特嘅香味嘅，而嗰個香味咧唔係好俗，好似啲花香味咁樣，但係雪花秀，即係譬如雪花秀咁樣啦，或者 Chanel 咁樣，佢哋都有自己嘅味道啦。Chanel 個味道就好似山茶花嘅味道，佢呢個又唔係山茶花嘅味道，但係又唔係一啲人參味，佢係花嘅味道比較偏花嘅味道，但係係好清香嘅，因為佢23種原材料全部都係用植物嚟提煉出嚟啦，所以佢就好清香嘅。咁佢希望我哋係點樣做咧？洗面嘅時候擠咗出嚟嗱，頭先講過啦，佢呢個洗面佢係 foam 嚟嘅起泡嘅，但係咧佢嗰個質地係好結身啦，咁你見到好結身啦，好似泥狀咁樣啦，搭咗落去唔會流走咗啦。咁然後我哋係溝好少水嘅啫，我哋擺水落去 ，OK， 滴啲水落去。咁你見到咧，一滴啲水開始咧，佢就化化地啦 ，OK？ 咁我哋就捽啦。咁其實咧，你見到我咁少啫，落咗咁少啫，我基本上咧就已經可以捽勻晒成塊面有突㗎啦。嗱，你見到佢係見到好似白色咁樣鋪滿晒成塊面嘅。嗱，呢支洗面膏同普通洗面膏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咧？佢人哋嘅洗面膏咧個分子咧係冇咁細，所以咧佢唔可以深入你皮膚嘅深處做一個深層嘅清潔。但係呢個咧就唔同啦，呢個咧係可以做一個深層嘅清潔，尤其是如果啲青春期嘅朋友啊，或者一啲朋友仔好成日會有黑頭喺鼻度啊，會起粉刺啊，會有粒粒啊喺塊面度啊，咁其實咧用呢個係非常之好嘅，佢係深層清潔，可以幫你去黑頭、去白頭，同埋一般嘅深層清潔嘅洗面奶啊，或者洗面膏咧，其實都係洗完之後會比較乾嘅。但係好似我而家咁樣啦，都講咗一段時間啦，基本上到而家為止，我隻手唔覺得乾，佢喺度滲緊入去。好啦，我而家過水，過完水俾大家睇咧，其實咧你就會見到好潤滑、好乾淨。同埋個感覺係非常之濕潤嘅，唔係好似平時咁樣洗完同冇洗完冇乜分別啊，或者係
見到好掹緊啊、好乾啊，咁佢就唔係呢啲嘅，佢就係洗完之後咧，你特別覺得佢係白滑咗同埋乾淨咗好多嘅。我第一次用嘅時候咧，我直情係覺得，因為我塊面咧，嗱見唔見到？嗱呢度係偏黃啲咯，應該咁樣好啲係咪？呢隻手偏黃啲，呢隻手頭先洗咗就白咗啦，而家係白咗好多啦，同埋佢深層清潔咗，你見到咧個毛孔咧即刻係細緻咗嘅。咁呢個咧就係佢個洗面膏，佢嘅洗面膏，同埋咧佢個洗面膏咧好做出名在乜嘢咧？佢深層清潔好，每日你洗2次面啦，可以好幫助你洗咗你嘅黑頭啦、白頭啦，同埋呢支洗面膏咧係好適合咧啲平時搽乜嘢用乜嘢洗面都洗完面之後覺得好斑緊嘅人士咧，咁其實咧呢個洗面膏咧就係可以令你冇咁斑緊，同埋好滋潤嘅。嗱，我而家講咗咁耐，基本上我冇搽過任何嘢啦，喺個手度啦，洗完面，但係你見到佢係好靚、好滑同埋白咗嘅，係咪？咁所以佢嘅感覺咧係非常之好，同埋咧我用過咁多洗面膏裏邊咧，我覺得佢洗得好乾淨，二佢係令到你洗面嗰下咧有個好清新嘅感覺，因為佢嗰個植物嘅香味咧，其實係令到你個人好清新啊，所以即刻有啲好清新嘅感覺啊，咁變咗令個人嗰個感覺係幾舒服嘅。我係幾中意呢隻洗面膏嘅，咁我用咗一段時間咧，我亦都發覺比起其他洗面膏咧，我用完之後咧，我明顯地額頭位係冇咁乾嘅，因為我以前用其他嘅洗面膏咧，我額頭會洗完面咧，未搽嘢之前咧係非常之乾，一橫起晒乾紋嘅。但係我近呢個月咧用咗呢一隻洗面膏之後咧，我發覺我乾紋係少咗，塊面係白咗，即係可能就係啲污垢冇咁積聚，因為佢係可以做到深層清潔。呢個品牌咧，其實佢亦都喺佢哋嘅網站啊，或者喺一啲官方嘅 online shop 啊，佢都講過就係話其實你睇落去清潔同真係清潔係兩回事嘅。真係清潔咧，無論如何點都好，你睇落去係會零舍白滑咗嘅。咁而家都好明顯，兩隻手比較嘅時候就係真係白滑咗嘅，即係乜都未做嘅時候就白滑咗啦。OK， 好啦，跟住如果中意呢支嘅朋友仔咧，今日好簡單，今日咧，因為佢哋個品牌呢個 brand 係 Derma Free 嘅 signature， 所以個 signature 咧，我哋今日就係用 S 字頭 ，S for sugar S 字頭。如果中意嘅朋友仔可以打 S1 加1係一支啦，S1加2係2支嚟嘅。咁佢係裏邊有甜菜玫瑰，佢個名就叫做甜菜玫瑰泡沫面乳啦嚇，咁就係起泡泡嘅，起 foam 嘅，咁係啦，咁適合咧就係成日會好容易俾啲空氣污染質素差，就會影響到啲皮膚嘅人士用啦。有濕疹啊，有玫瑰痤瘡嘅朋友都用得啦。小朋友 teenagers 好多痘痘肌嘅人用得啦。咁同埋就係好唔需要雙重去卸妝，因為有啲朋友仔會化妝化得比較濃啲啦。咁如果啲洗面奶係唔夠好的話咧，佢哋係要先卸咗妝，然後先洗面嘅。咁呢個咧就唔需要啦。呢個係可以洗面同卸妝一次過做晒嘅。咁頭先都講過啦，佢非常之溫和啦，清潔力都非常之強嘅，深層清潔。咁原價咧呢支嘢其實喺韓國賣到100幾蚊嘅，咁
喺香港咧，我哋平時喺網站咧就賣緊98蚊，但係今日我哋而家做緊 special 咧就係80蚊一支，80蚊一支。咁而我哋今晚都係買滿500蚊咧，就會免運費㗎啦。咁就80蚊一支啦。咁呢個關鍵字係 S for sugar，S1。如果要一支嘅朋友仔就係 S1+1 啦，要2支嘅朋友仔就係 S1+2，如此類推。S for sugar，S1。Hello 黃小姐你好 ，Hello Little 你好，係啦，我哋今日講緊 Derma 3，咁呢個係 S1+1 80蚊啫。今日我哋賣緊80蚊，係啦，喺網站就買唔到呢個價錢㗎啦。我哋今日做緊特價。好，呢個講完，好啦，我哋頭先洗完咯喎隻手，洗完手之後我哋要搽咩啊？嗱，我哋就一般人咧洗完手之後咧就係要搽 toner 嘅，洗完面啦嚇，唔係洗完手，洗完面之後咧就要搽 toner 嘅。咁一般所有人搽 toner 咧，toner 咧都係爽膚水咧，都係揾個濕棉花啊。濕咗個棉花，然後喺面度抹咗多餘嘅角質層啊，或者多餘嘅護膚品啊、化妝品啊，然後就掉咗個棉花啦。咁呢個係正常做法嚟嘅。咁呢個爽膚水都係咁樣做嘅，都係 suppose 應該係擺喺個棉花度，然後咧就擺喺個皮膚度抹咗多餘嘅角質層，然後就 OK 啦咁。而呢隻爽膚水咧，亦都係佢全條 line 我哋頭先都講過㗎啦。佢有一個好獨特嘅清香嘅花香草香味啦，即係花香同草嘅香味啦。而佢係好保濕成分好高嘅，咁亦都因為佢頭先咧係比較清潔得比較透徹啦，係深層清潔啦，所以你搽完爽膚水嘅時候，你揾棉花抹嘅時候咧，佢係好多，即係你 suppose 就係滴落個棉花度啦，然後就喺個皮膚度抹啦。咁呢支爽膚水咧，同平時嘅爽膚水咧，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咧？當你搽緊爽膚水嘅時候咧，其實你個感覺咧，好似搽緊一啲妝前水。instead of 爽膚水，因為佢個質地係比較滑嘅。咁如果好怕立嘅人士咧，夏天可能呢個咧就會覺得厚咗少少，但係佢唔係立，係覺得厚咗少少啫。不過佢都吸收得好快嘅。咁呢個爽膚水咧，其實佢係用一啲甜菜玫瑰花水去做嘅。咁基本上咧就令到個肌膚好絲滑啦，同埋全面呵護個肌膚。咁佢亦都呢個爽膚水咧，就係集合咗好多重有效嘅創新配方啦，令到個肌膚咧特別滑，好似我頭先咁講啦，一搽落去你就感覺到好滑嘅。佢可以抵禦外界嘅所有刺激啦，令個皮膚更加平滑嗱，你見到其實令個皮膚更加平滑啦。咁佢係個針對啲皮膚問題而設計嘅複合配方嚟嘅。咁所以頭先講過啦，如果你啲皮膚係比較敏感啊，或者甚至乎有濕疹嘅人士啦，係適合用嘅。咁要點樣用法咧？咁其實頭先都講過啦，就係用濕咗個棉花啦，然後輕輕咁樣擦咗個肌膚，咁將佢殘留嘅角質層啊，頭先清潔完嘅污糟嘢啊，抹咗佢之後就會覺得非常之清爽噶啦。又或者你如果唔想用棉花嘅，你可以好似我頭先咁，倒喺個手度啦，然後拍到佢吸收為止。咁如果你覺得都係唔乾淨喎，咁你可以用個棉花抹一抹，咁抹乾佢就可以㗎啦。咁呢個就係爽膚水啦。咁亦都呢個爽膚水咧，其實好似我頭先咁樣講，佢係比較厚少少嘅。所以如果有啲人咧係極度乾燥啊，
極度乾燥，唔係 super dry 啊，唔係嗰個牌子，係你啲皮膚極度乾燥的話咧，其實你可以濕咗個棉花棒，然後搭喺你比較乾燥嘅地方，好似做 mask 咁樣搭幾個位，你特別乾燥嘅地方啦，敷佢5分鐘，然後掹咗佢，佢係可以幫你有深層保濕嘅效果嘅，有深層保濕嘅效果嘅。咁佢適合啲咩人士用啊？呢個爽膚水，咁佢適合一啲咧好要好經常性想做角質清理角質層嘅人士，但係角質層咧基本上唔係日日可以做噶嘛，但係用呢個爽膚水咧，佢可以幫你清潔到加埋頭先個洗面奶啦，加埋呢個爽膚水咧，佢就可以幫你清潔到嗰個深層啦，同埋可以幫你更加去到個角質嘅。咁所以如果你好注重一個禮拜起碼要做2次角質清理角質層嘅朋友咧，呢個爽膚水係好啱用嘅。咁同時間頭先亦都講過，如果你個皮膚係好乾燥，你需要成日用 mask water mask face mask 都覺得乾嘅朋友仔咧，你係可以擺落個棉花度，擺喺你好乾嘅位置，搭佢5分鐘當 mask 用嘅，所以係適合啲好乾燥嘅人士用嘅。譚姐你好，你好，咁跟住佢可以改善皮膚嗰個粗糙啦，同埋更加水潤、更加潤滑嘅。咁呢個喺化妝前當妝前水用都係非常之好嘅。咁佢主要嘅成分咧，其實一般爽膚水有嘅成分佢都有，但係最特別佢係有啲咩咧？佢最特別咧，佢係有透明質酸鈉喺裏邊。咁佢我頭先講過佢有好清香嘅味道啦，佢有迷迭香喺裏邊啦，佢有螺旋藻都係好保濕噶啦，佢有雪松木、天竺葵等等嘅精油喺裏邊嘅。咁所以咧會令到你個皮膚滑啲，因為用精油成分做嘅爽膚水啦，所以我頭先都講咗啦，係會比較厚少少嘅個感覺。咁但係如果對一啲好乾燥嘅人士，好需要水潤感或者好中意保濕嘅嘅朋友仔咧，呢個係好適合好乾嘅肌膚嘅朋友仔用嘅爽膚水。咁呢個爽膚水咧，今日個關鍵字係 S for sugar S2，咁而網站咧係賣緊108蚊嘅，韓國係賣得仲貴啲，賣百幾蚊啦。而我哋今日咧係賣緊88蚊啫，88蚊。咁佢有幾大支啊？佢都好大支嘅，佢係150ml，咁可以用好耐㗎啦。你見我頭先都係用一滴就已經搽晒成個手面啦。咁所以就係150ml啦，就係呢個 signature 嘅爽膚水係甜菜玫瑰爽膚水，呢個係爽膚水。好啦，跟住搽完爽膚水之後，我哋可以做啲咩啊？跟住呢支咧就係Derma3 最 signature 最出名，而喺韓國銷量冠軍 Olive Young 係韓國銷量冠軍啦。呢支護膚水，亦都係喺Naver 即係韓國最大嘅網站啦嘅搜尋網站啦，亦都係韓國銷量冠軍嘅。咁呢支嘢有咩咁巴閉啊？點解會咁多銷量冠軍啊？其實真係唔係吹水嘅，佢哋做過千千萬萬嘅測試啦，揾好多人嚟做過測試啦，就發覺佢有效係有咩效咧？佢係可以幫你收細嘅毛孔，收到你個毛孔咧係無痕咁滯嘅。咁同埋咧，佢收細毛孔之餘咧，佢仲係一支安瓶嚟嘅，呢支安瓶咧，收細毛孔嘅安瓶咧，做完之後咧，你成塊面咧好似啲毛孔咧細到好似冇晒影咁啊，直情睇唔到啲毛孔啦。咁韓國亦都非常之爆紅啦，喺日本非常之爆紅啦，近日去咗台灣非常之爆紅啦。呢支
無孔無瑕嘅安瓶。咁喺俄羅斯有得賣啦，喺日本非常之爆紅啦，已經喺台灣近日去到台灣咧，其實好快啜一聲就已經售罄添。咁基本上佢喺韓國咧已經賣咗1年到嘅時間咧，就已經有10萬個以上嘅好評啦。咁連全智賢小姐同埋李孝利小姐咧，都係必買嘅產品嚟嘅呢個。咁呢個我哋叫佢無孔救星 No.1， 無孔救星 No.1。咁頭先講咗啦，佢喺 Olivia 銷量係冠軍啦，佢累積個銷售額咧已經破咗300億韓元㗎啦，已經喺上年已經破咗300億韓元啦。佢亦都係韓國醫美專家研發嘅肌膚修護嘅安瓶嚟嘅。佢有獨家嘅配方啦，高效嘅配方啦，同時可以收毛孔同埋補水嘅。咁係韓國嘅美妝達人啦，同埋韓國一啲韓星咧一致推介嘅收毛孔安瓶嚟嘅呢個安瓶。咁佢有咩功效咧？其實大部分人咧用咗2個禮拜左右嘅測試出嚟嘅結果咧，就係佢個毛孔收細咗77.78%，係好近距離都唔怕俾人睇到個毛孔大嘅。跟住咧個體積都毛孔嘅體積咧都減少咗29.11%。咁所以你諗下佢收到個毛孔幾細啦。咁個紋理咧亦都提升咗6.25%嘅，即係話你個紋細咗，咁咪好似剝咗殼嘅雞蛋咁啦。咁個彈力咧都回升咗2.87%嘅。咁所以呢支嘢咧絕對係安瓶界裏邊嘅全能王啊！喺韓國叫做安瓶界嘅全能王啦。咁佢係濃縮咗頭先講咗啦，23種草本成分喺裏邊，有一支嘢裏邊有齊晒23種草本成分啦。佢可以當做收縮水。爽膚水，佢係一支收縮水啦。佢可以當做爽膚水，佢可以當做精華，佢亦都係一個深層修護。咁其實喺韓國，我哋見Derma3 呢間公司嘅時候咧，佢同我哋講解嘅時候咧，佢話基本上如果你比較懶嘅人，即係唔中意做咁多步驟搽咁多嘢喺面嘅人咧，基本上洗完呢個面之後咧，可以直接跳咗唔愛爽膚水，就直接用呢個。咁呢支嘢咧，基本上係可以當埋爽膚水用嘅。仲有喎，佢呢啲樽裝咧，頭先個爽膚水又好，呢個安培嘅樽裝都好啦，佢全部都係用玻璃樽做嘅。佢所有瓶嘅護膚品全部都係用玻璃樽做嘅，而佢呢個蓋咧都特別靚㗎，你睇下，佢轉出嚟咧就係擰到個蓋出嚟啦，跟住擰開佢之後咧，佢其實咧係一個 pump 嚟嘅，佢係一個 pump， 撳一下就一個 pump 嚟嘅，見唔見到？大家見唔見到？咁跟住咧，你好簡單就係滴佢落去，都係比較結身少少嘅。嗱，滴一滴就得㗎啦，一隻手。咁但係佢頭先你見到滴落去嗰陣時咧，好似好結身咁咧，但係佢一推開咧就好水嘅，係一啲都唔黏立呢個係一啲都唔黏立。OK，咁然後好快咧就會吸收到好快㗎啦，同埋頭先講過，佢呢個牌子咧係有一個獨特嘅清香味，我係非常非常之中意。佢唔係香到好俗嗰啲，但係好清香嘅味道啦。咁變咗咧，搽喺個面度咧，你好清新嘅感覺。咁呢個就係喺韓國非常之出名，全世界而家
連小紅書都有㗎呢個，連內地嘅人都追捧啦，香港嘅人基本上未嚟香港之前，呢支嘢未嚟香港之前咧，基本上呢個牌子未嚟香港之前咧，係好多客揾我哋代購嘅。咁呢個咧就係修毛孔安瓶，係韓國而家銷量冠軍，持續咗成年銷量冠軍嘅安瓶。好啦，講咁耐，呢支安瓶有幾大支啊？咁一般嘅安瓶咧，可能講緊50ml、100ml。已經係好大支㗎啦，啲精華其實50ml已經用好耐㗎啦，而呢一支安瓶咧，佢係有170ml嘅，咁所以你見到佢好大支啦，170ml可以用一段比較長啲嘅時間啦。佢原本喺韓國都要賣緊5-6萬won左右啦，咁我哋個網站咧喺香港係賣緊148蚊。今晚嘅直播價係135蚊，135蚊。咁今日嘅關鍵字係 S3 for sugar S3。如果中意嘅朋友可以 S3+1 或者 S3+2。呢個咧我絕對真係覺得唔怕買嘅。其實呢個咧可以買定2支喺度都得，因為呢個基本上係經常性斷貨，喺香港喺世界各地而家唔同地區都喺度搶緊貨，所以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可以 S3+1 又得 S3+2 又得，不妨買多幾支開門口，係啦 S3 OK。S3+1 或者 S3+2， 好，有冇問題？個朋友仔，你之前唔好意思啊，之前咧Serena 係啊，我哋今日冇 Liz Coco 賣啊，我哋今日，不過你可以上翻我哋網站度，我哋網站有啊，你想落單，我哋有你想買乜嘢？你想買洗頭水同埋護髮素，洗頭水護髮素我哋仲有少量現貨，咁下一批貨要5月頭先翻到，因為Liz Coco 佢出咗一個新嘅護膚品喺韓國而家爆紅，所以佢哋都比較忙啲。但係暫時我仲有少量啊，你可以上去我網站度買都得。係啊，你可以上去我網站度買啊，好冇？或者我晏啲落咗播，我 send 條 link 俾你都可以，好唔好啊？係啦 ，OK，好，2支都可以㗎，應該暫時 OK 㗎，暫時我哋仲有貨喺度嘅 ，OK， 好啦，咁頭先講咗洗面、toner，跟住係收細毛孔嘅安培，3樣嘢 ，OK？ 收細毛孔嘅安培係今晚樣樣都唔買，呢樣必買，100% 必買嘅安培。呢個喺韓國銷量冠軍，喺日本爆紅，喺台灣爆紅，喺俄羅斯賣緊。喺韓國嘅搜尋網 Naver 都係銷量冠軍，連全智賢同埋李孝利小姐都用緊嘅。OK， 好，下一個，好啦，洗完面之後，搽完安培之後咧，佢仲有另外一隻安培嘅。咁呢隻安培咧，基本上咧佢係一個安培精華啦。咁佢係適用於夜間嘅。咁呢個安培嘅特色係乜嘢咧？佢就係話，幫你喺你瞓覺嘅時候，幫你修護你嘅皮膚，同埋幫你喺瞓覺嘅時候咧做一個抗衰老嘅效果嘅。咁所以咧，佢哋係建議呢個安培咧就係淨係夜晚用嘅啫。當然你話我要日頭用得唔得？得，冇人阻止你嘅。咁但係夜晚用咧，佢幫你修復個肌膚嘅效果咧係會更好嘅。好啦，我而家滴咗一滴安培落去啦。咁你頭先睇啦，其實我未推開之前咧，
呢隻手係洗晒面啊，做晒好多嘢啊嘅手啦，你見到係細緻咗嘅。呢隻手咧係咩都冇做過，冇洗面，冇爽膚水，冇搽收細毛孔嘅安培。咁你睇到已經好明顯咧，其實呢隻手比起呢隻手咧係細緻好多嘅，幼嫩好多嘅。咁而呢一個咧，而家就係晚間用嘅安培啦，就係修護安培、抗老化嘅安培啦。咁你見到又係好容易推開啦，好滑啦，一滴就搞掂㗎啦。咁夜晚瞓覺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動幫你抗衰老啦。佢有好高濃度嘅安培精華嘅。咁特別呢個係研製出嚟咧，幫你瞓覺休息嘅時間改善你嘅肌膚嘅。佢有6種抗衰老嘅因素可以幫你改善嘅肌膚，所以咧佢基本上就係話夜晚瞓覺嗰陣時用嘅。咁佢除咗佢有6種幫你抗衰老嘅成分喺裏邊之外咧，佢仲有8種嘅皮膚骨膠原主要嘅成分肽喺裏邊嘅。你唔好睇佢細細支，佢一支咧係30個 ml 嘅，係啦，佢一支係30 ml，但係佢裏邊係有8種唔同嘅勝肽啦，佢有6種抗衰老嘅成分啦，咁係專係做嚟夜晚瞓覺之前搽嘅安培。咁喺我哋瞓覺嘅時候，佢幫我哋去做一個抗衰老，加速我哋嗰個皮膚嗰個保濕度啊，通過我哋深層睡眠嗰8個鐘咧，就去幫我哋修復個肌膚啦。咁令我哋暗啞嘅肌膚咧就會第二朝起身更加有光澤啦。嗰個皮膚個光澤度高咗啦，保水力係非常之強嘅。咁呢個咧亦都揾咗好多人去做測試啦，就係用咗4個禮拜之後咧，其實佢個皺紋係減少咗嘅，平均減少咗9.25%。咁跟住用咗6個禮拜咧，即係個幾月之後咧，佢皮膚嗰個密度提高咗13.52%。咁同埋用咗6個禮拜之後咧，佢個皮膚彈性亦都增加咗7.38%嘅，咁個亮度都明顯改善咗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叫 APOD36安培精華，係啦 Derma3 嘅36安培精華 ，OK。咁呢個咧一般喺網站賣咧賣緊128蚊港紙啦。我哋今日咧，學生你好，我哋今日咧而家個直播價咧係118蚊，118蚊。咁佢嗰個關鍵字係 S4 Peggy 你好，係啦，今日個關鍵字係 S4。OK， 咁有興趣嘅朋友仔可以自己打關鍵字啦。Peggy 唔知你有冇聽過啊？呢個啊 Derma3 啊，非常好啊！我哋頭先講咗個黃牌啦，你可以一陣間我哋重溫嗰陣時再聽，或者可以重播再聽嘅。我哋而家講到第4個產品啦，啱啱入嚟嘅朋友仔，我哋而家講緊第4個產品，呢個咧就係 S4 就係夜間修復嘅安培精華嚟嘅 ，OK S4。咁今日賣緊118蚊，今日買滿500蚊就免運費嘅。咁其實今日要買滿500蚊咧，你已經買到好多嘢㗎啦。你諗下頭先嗰啲80蚊啊，80幾蚊啊，100蚊鬆啲啊，可能你買晒成 set 嘢先係600蚊，500-600蚊，咁你就已經可以用好耐啦。Crystal 你好，好啦，我哋用完安培之後，咁要用啲咩啊？用完安培之後，咁我哋咪搽 cream 咯，係咪？嗱，呢支 cream 咧，呢間 cream 啦，都唔係一支，呢間 cream 咧係有史以嚟，我開咗一個 cream 咧係想追住用，而且
係日日都想用。基本上係用得好透徹，好幫到我啲皮膚。我用得好開心，我都唔怕俾你哋睇。我幾驚咧，今日咧係連滴哚都俾唔到你哋睇。我係用剩咁滴哚嘅啫，真係成啱嘢。成間嘢我已經用剩咁滴哚。呢間嘢我都用咗幾耐？用咗個幾月？我都唔記得咗用咗幾耐。但係咧，佢係好滋潤度好高。咦，你好，哇，好少會咁夜睇直播喎。你好啊，你好啊。我哋今日講緊 Derma 3，而家講到第5個產品啦，講緊 cream 啦。咁呢個 cream 咧，其實佢係叫做經典甜菊活力霜，中文叫經典甜菊活力霜啦。呢個品牌除咗頭先講呢個修細毛孔安培係喺韓國賣到爆晒，喺 Olive Young 銷量冠軍，喺 Naver 銷量冠軍之外，呢間 cream 亦都喺韓國咧熱賣到爆晒棚，有26萬個好評，佢哋賣咗1年已經有26萬個好評，再加埋佢哋評星咧係4.9分滿意度嘅，5分係滿分，佢4.9分滿意度啦。喺韓國咧叫做真正嘅國民面霜，佢哋叫做國民面霜，所以我啲皮膚都識嘢㗎。我搽咗1次，我已經愛上咗呢間嘢啦。係啦，咁呢間嘢咧，好似我頭先咁樣講啦，佢全個品牌都係全植物嘅配方嚟嘅，全植物配方啦。咁亦都係天然嘅野生植物野生植物嘅萃取物啦。咁係冇農藥嘅，冇農藥。唔會有任何農藥嘅成分啦。Pat 你好，咁佢亦都有專利嘅透明質酸喺裏邊，所以咧佢可以強化個肌膚嘅屏障啦，可以深層保濕啦，佢個分子非常之細啦，可以滲透毛孔啦，有高效嘅補水啦，可以改善乾燥暗啞同埋粗糙嘅問題嘅，可以幫助肌膚咧抵擋外界嘅污糟嘢啦，強健佢嘅屏障。佢仲有一個成分好犀利係乜嘢咧？佢係加咗冰島嘅溫泉能量添加咗入去嘅，所以咧佢出嚟個效果咧係嗰個吸收，令你好吸收。佢有冰島嘅溫泉水一齊做啦，咁亦都有古羅馬貴族嘅舒緩嘅秘方。所以如果好似我啲皮膚咁咧，好乾啦，好容易敏感啦，好容易起粒粒啦嘅人咧，搽咗落去咧，你係會覺得佢好舒服。可以鎮定到皮膚啦，皮膚痕啊敏感嘅時候搽，亦都唔會再一笪笪啦。咁佢亦都唔怕轉天氣嘅時候咧，啲皮膚抵擋唔到嘅。咁佢除咗頭先有冰島嘅溫泉水之外咧，佢亦都有法國嘅海藻精華。咁所以有海藻精華大家都知㗎啦，就係幫助保濕力非常非常之強。咁所以咧呢個 cream 咧，其實個 texture 咧，你搽少少就得㗎啦。不過咧我真係非常之中意呢個 cream 咧，所以我成日咧懶係搽完之後咧，過一陣間等佢吸咗咧，好似搽上癮咁，又走去搽下佢。我搽面啦，我有搽手嘅，但係咧我有一樣嘢好唔習慣，好懶，我就係冇任何嘢搽頸嘅。到近日咧，因為我好中意呢支 cream 咧，我好中意呢支 cream， 好中意佢感覺，好中意佢個香味，所以咧我而家開始咧，即係近呢個月咧，我就開始搽埋頸。搽埋頸之後咧，就發覺頸紋開始，因為我啲頸紋咧已經係話
累積咗好耐㗎啦，有排搞。咁但係我都覺得好似唔知係自己心理作用啦定係咩，覺得好似上嗰個頸紋咧係淡咗嘅，係淡咗啲嘅。咁所以咧呢個今晚其實嘅 highlight 咧，呢個品牌咧，我覺得有兩樣嘢，所有嘢唔買都唔緊要啊，兩樣嘢一定要買翻去試，就係韓國國民全智賢李孝利小姐都要用嘅修細毛孔安培，同埋呢一支 cream 呢支經典甜谷活力霜呢硬真係要用，真係好好用。你睇下，基本上我頭先搽所有嘢都係喺呢隻手度嘅。你睇下我修細毛孔咗，搽咗呢個安培之後，同呢隻手乜都冇做過嘅。呢隻手明顯粗糙啲啦，呢隻手明顯你睇下呢啲位置毛孔冇咁粗大啦，呢隻手啲毛孔緊要啲啦嚇，呢隻手靚啲，呢隻手黃啲，冇咁有光澤啦。咁當然啦，你搽咗 cream 上去，點都會有啲 bling bling 嘅感覺嘅，你連少少 bling bling 嘅感覺都冇就奇怪啦，係咪？咁同埋你睇到啦，即係就算我係捽到落嚟呢度咧，呢度嘅手紋同呢度嘅手紋咧，呢度係明顯係啲紋勁啲嘅，呢一劃都勁啲嘅。我搽呢隻手咧，好明顯呢度係冇咁勁。OK， 咁呢個就係個面霜，呢個係早晚都可以用嘅，早晚都可以用嘅，得唔得？咁呢個咧，今日嘅關鍵字係咩咧？呢個關鍵字係 S5，我哋喺網站咧賣緊138蚊，而家今日嘅直播價係118蚊啫。記住今日買滿500蚊就免運費。其實如果500蚊咧，今日喺呢度咧就已經可以買好多嘢㗎啦，可以買最少可以買4支幾5支都得㗎啦。咁買滿500蚊就免運費，即係頭先你所有嘢買晒都得嘅。好啦，跟住下一個咧就係另外佢一支 cream 啦。呢支 cream 咧就叫做Signature 嘅2.7 cream 啦。咁佢係愛嚟做乜嘢嘅咧？其實佢呢支 cream 咧就係升級一啲奢華嘅護膚嘅功效嘅。呢支 cream 特別係做出嚟研製出嚟俾一啲皮膚好敏感嘅敏感肌嘅客人用嘅。咁佢個質地咧亦都係你見到佢係成支都膠㗎啦。咁佢嗰個嘴咧都做得好靚㗎，佢個嘴就擠長咗少少出嚟咧，就唔會好似你平時嗰啲牙膏狀咁樣咧，好難擠啦，或者擠到成嘴都係啦。咁呢個就唔會嘅，擠一滴出嚟就會變咗咁樣啦。咁而佢嗰個感覺咧都係好滑溜嘅。佢呢個牌子咧，所有嘢咧最好一樣嘢係咩咧？當你攞出嚟嘅時候，就算你覺得佢個 texture 好厚，個質地比較厚，或者係好 cream 狀咁樣咧，當佢一落手一捽一搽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好水潤啊！即刻個感覺咧好滋潤，好補充水分嘅感覺啊！咁呢支 cream 都唔例外嘅。呢支 cream 咧其實頭先講過啦，特別 for 敏感肌膚嘅客人去設計出嚟㗎啦。咁佢擁有絲滑嘅塗抹感，即係搽嘅時候覺得好絲滑啦，好有清新嘅感覺嘅清爽嘅感覺啦。佢可以滋潤肌膚啦，提升你肌膚嘅彈性，同時咧都可以改善粗糙同埋乾燥嘅膚質嘅。咁佢嗰個核心成分有啲咩咧？佢就係有一個叫 Kerala 野生積雪草嘅提取物。咁呢個提取物咧，其實喺印度一笪森林裏邊咧，就叫做 Kerala 嘅森林裏邊咧，係採集咗一啲
好稀有嘅積雪草。咁而積雪草大家都知道㗎啦，本身佢就係可以舒緩敏感肌同埋提升修復力嘅。咁佢同埋就有一個植物性嘅角鯊烷啦。咁亦都有喺橄欖度提取一啲親膚嘅親膚性嘅植物油啦，可以深層滋潤啦。咁佢亦都有比利時嘅溫泉水喺裏邊嘅。咁溫泉水亦都係可以滋潤個皮膚，令個皮膚冇咁乾燥啦。咁佢呢支嘢咧都係可以改善個毛孔啦，可以改善肌膚嘅紋理啦。淨係用一次個毛孔面積已經即時可以見到有縮細平滑，同埋肌膚嘅紋理咧都係減少咗嘅，補水同埋提升彈性都非常之高啦，改善你個水嘅缺水嘅情況啦。尤其是如果冬天啊去一啲好乾燥嘅地方咧，係好適宜帶埋呢支嘢去用嘅。咁呢支 cream 適合一啲咩人士啊？適合一啲咧係中意潤不過唔要立嘅人士啦，皮膚非常之乾燥、非常之暗啞嘅人士啦，中意一啲唔刺激嘅冇刺激成分嘅人士用啦，特別係頭先講嘅肌膚好敏感嘅人，因為呢支cream 咧係做咗測試，佢係零刺激、零敏感度嘅。OK 係零敏感度嘅，咁佢亦都可以提升肌膚嘅健康啦。咁建議咧可以早晚用嘅，呢個最適合其實就係夜晚用。咁可以喺搽喺面啦，同埋搽喺頸嘅，好似我頭先咁樣講，搽喺頸，直至佢完全吸收。你可以一路搽到佢完全吸收，即係一路按到佢完全吸收為止啦。咁呢支就係一個高級版嘅護膚液，特別係做俾敏感肌嘅人士用嘅。咁呢支 cream 咧嗰個呢支 cream 咧佢係有50個 ml 嘅，50個 ml 啦。咁而喺網站賣緊125蚊，我哋今日賣緊110蚊啫，110蚊。佢個關鍵字係 S6 係佢個關鍵字。好啦，頭先講咗6樣嘢，夜晚用嘅分別係有2支，建議夜晚用嘅就係呢支精華 ampoule 係夜間修復 ampoule 啦。呢個係防敏感肌或者一啲好乾燥、好暗啞嘅人士用頭或者用頸嘅cream 都係夜晚用嘅。日頭用唔係唔得，不過好似香港啲天氣咁濕啊、咁黐立立啊，而家咁樣咧，可能你哋會覺得比較厚咗少少。但係如果夜晚用咧，尤其是呢幾日啦，我相信大部分朋友仔都有開冷氣㗎啦。咁開冷氣係會令皮膚好乾㗎嘛，咁所以如果瞓覺之前搽咗呢2個，就會保護我哋嘅皮膚啦，補翻水啦，等佢冇咁乾嘅。OK， 咁呢支係 S6 就係cream 嚟嘅 Derma3 嘅 cream。OK， 好啦，最後一樣，今日講到最後一樣啦，今日好快啦。咁而家呢個咧就係最後一樣，咁搽晒所有 cream， 搽晒所有嘢，日頭就唔搽，夜晚嗰2支啦。之後臨化妝之前一定不可少嘅係咩啊？大家都知㗎啦，就係防曬。防曬霜一定唔少得，係咪？一定唔可以唔用防曬霜嘅。咁呢支防曬霜咧就係45個 ml 啦。咁佢係 SP 50個加啦 ，PA 4個加嘅。OK，PA 4個加。呢支防曬霜亦都係全植物全素做出嚟嘅，係全素嘅防曬霜。佢混合咗物理化學防曬嘅配方，水感基底啦，帶嚟自然提亮，同埋咧嗰個質地係好輕嘅，就唔會即係唔會令你覺得好重嘅感覺嘅。
咁佢個 texture 咧，嗱大部分防曬霜都係白色㗎啦，但係呢隻防曬霜一樣啦，都係唔會起擦紙膠嘅，即係同我上次介紹107啦，同埋 Liz Coco 啦，呢3隻防曬霜都係唔會起擦紙膠碎嘅，咁啊捉勻佢啦，同埋呢3隻防曬霜咧都係佢。防曬霜佢搽咗落去有少少顯白嘅感覺，但係唔會白到一層白色咁樣嘅，見唔見到？明顯地比頭先係白咗嘅，但係冇擦紙膠碎，冇起擦紙膠碎，見唔見到？好快吸收咗，好似 cream 咁樣。OK， 佢呢個產品咧係做到咧水包住油嘅配方。咁所以你搽落去個手度嘅時候咧，好似推緊 cream 一啲水咁樣，一啲唔黏立，一啲都唔黏立嘅，同埋咧覺得好輕鬆嘅，好似搽 cream 冇分別嘅啫。咁佢長效保護咧有8個小時防曬嘅，即係你搽咗之後咧，CC 你好 Missetta 你好，防曬好重要，係啊冇錯啊，依依防曬好重要啊，你唔做防曬咧，好容易起雀斑啦，好容易起乾啦，好容易起紋啦，所以防曬係一定要做㗎。咁佢長效保護防曬咧係8個鐘㗎啦，即係話如果你朝頭早翻工之前搽咗呢個咧，到放工你平時正常啊，翻9個鐘1個鐘頭食飯，翻到屋企夜晚唔代表唔使搽防曬，夜晚你喺燈下邊都有紫外光嘅，咁啊最好有防曬啦。咁但係佢你搽一次就已經維持咗8個鐘頭嘅防曬啦，咁就幫你保護咗全個肌膚，全天保護佢啦。咁呢個特質係乜嘢咧？呢個防曬霜係好容易推開啦，唔乾燥啦，唔會甩皮啦。頭先講咗啦，唔會起擦紙膠碎啦，唔會起擦紙膠碎，唔會有一笪白晒嘅感覺啦。同埋佢係好容易。搽完之後好似搽咗 cream 咁，令你上妝都上得好貼啦。亦都有一啲好清爽嘅感覺嘅防曬霜嚟嘅。咁呢個防曬霜你睇到頭先隻手啦，呢隻冇搽，呢隻有搽，搽咗係明顯白咗嘅。不過佢唔係好似街一啲坊間嘅防曬霜咁搽完落去白咗一陣。咁有啲朋友仔，可能之前買咗 Liz Coco 個防曬霜，或者買咗107嘅防曬霜，咁呢支同嗰兩支有咩分別咧？Josephine 你好，呢支同嗰兩支有咩分別咧？嗱，呢支防曬霜咧就係你感覺到佢水潤啲，似 cream 啲，似 cream 狀多啲。上次107嗰支防曬霜咧就係防曬棒，佢保濕度極高。佢唔會顯白，佢直情係搽落去好似你搽 cream 咁。但係107嗰支防曬霜咧，就係就算你有妝喺個面度，佢一樣可以搽。呢支唔得，呢支唔得。但係呢支佢係長效嘅維持個防曬霜可以保護你8個鐘。107嗰支就做唔到。Liz Coco 嗰支咧就比起呢支咧。Liz Coco 嗰支就吸收力再快啲，佢喺3秒就吸收咗啦。但係咧 Liz Coco 嗰個防曬霜咧搽落去塊面度咧係會比呢個更白咗少少嘅，呢個就冇咁白。Liz Coco 嗰個就白多少少，但係 Liz Coco 嗰個咧就好快吸收，比呢個薄啲，呢個就厚啲。107我上次介紹嗰個咧就係連化咗妝都可以補嘅防曬霜，咁係3隻唔同嘅防曬霜，得唔得？所以早幾次買咗其他2個牌子嘅防曬霜嘅朋友仔都可以知道個分別係乜嘢。好啦，咁呢個咧今日咧我哋嘅關鍵字咧係 S7，咁呢個咧喺我哋網站咧係賣緊118蚊。我哋今日咧而家直播價係賣緊98蚊啫，98蚊，咁係全天然嘅防曬產品嚟嘅，防曬霜嚟嘅。咁佢其實有好多唔
同嘅成分組合而成啦。咁佢後邊都寫咗㗎啦，不過我都唔逐一讀啦，因為即係之前有啲朋友仔要求我講晒啲成分出嚟，咁所以我哋早幾次直播都講晒啲成分出嚟，即係講咗大部分成分啦。咁就令到有啲朋友仔覺得好悶啊，我都唔知嗰啲成分係乜嘢啊，咁所以俾咗啲意見咧。我哋今日咧就盡量，我哋都唔會好 details 逐個成分講啦。咁不過佢係全天然嘅，呢個品牌全條 line 都係全天然嘅護膚品。OK， 咁佢係 Derma 3啦。咁今日 total 有7個產品啦，分別就係1洗面 S1 洗面啦，跟住2 S2 S for sugar S2 係 toner，S3 必買就係韓國爆晒單，喺日本爆晒單，喺台灣爆晒單，賣到去俄羅斯、越南都爆晒單嘅修毛孔安培，修毛孔安培，連全智賢小姐同埋李孝利小姐都指定一定要用佢嘅修毛孔安培，咁呢個係一定必買㗎啦。今日跟住搽完安培之後，如果夜晚想搽一啲更加 rich 啲、更加修復力好啲，或者係更加保濕度高啲嘅安培咧，俾你瞓覺愛嚟抗衰老嘅安培咧，呢個就係 S4，呢個就係淨係夜晚建議夜晚先用嘅 S4，就係抗衰老安培。OK， 好啦，跟住。S5 咧就係我非常之中意嘅 cream 啦，我非常之中意嘅 cream， 亦都喺韓國1年內賣到爆單，有26萬個好評嘅，每一個好評都係5星滿分，佢係4.9星咁啦。咁佢係用全天然嘅成分啦，冇農藥喺裏邊嘅，佢係用咗專利嘅透明質酸，有冰島嘅溫泉水，有法國嘅海藻精華合製而成嘅，咁所以啱嘢咧，我頭先都俾大家見過㗎啦。啱咗入嚟嘅朋友仔咧，可能唔知道，我係用剩咁多嘅啫。其實我幾驚今日冇得 show，因為其他嗰啲我一係就要留俾啲客，一係就留翻直播現貨賣，咁所以變咗我自己都唔敢再開多啱住啦，因為呢個喺韓國呢支同喺呢支咧喺韓國咧係真係爆得好緊要咧，台灣而家斷貨㗎，咁香港要如果再 order 都要等貨啊，咁因為呢批貨我係一早已經 order 咗啊，咁所以就會好啲咯。Nara 多謝你 S1 見到 S1 係多謝你，咁所以呢個係值得一試嘅，呢個係 cream 啦。好啦，跟住夜晚用嘅 cream 啦，夜晚用嘅 cream 咧就係一個修復 cream 啦，就係呢個係 S6 就係夜晚用嘅修復 cream 呢個，咁呢個 S6咧係特別 for 一啲敏感肌嘅朋友仔用嘅，特別係 for 一啲敏感肌嘅朋友仔用嘅，咁所以如果敏感肌嘅朋友仔咧，絕對係可以用啦。咁佢成分咧，佢喺印度一個森林裏邊採集咗一個好珍貴嘅積雪草去積雪草，即係採集咗印度一隻積雪草啦，同埋一個國修碗啦，仲有就係比利時嘅溫泉水，去特別做成等你皮膚可以保濕啦，同埋抗敏感度嘅。咁呢個咧就係 S6 S for sugar S6。好啦，最後就係支 sun cream 啦，sun cream 就係 S7 啦，S7 就係防曬 cream 啦，佢有SP50+ 同埋 PA4個加，可以幫你 protect 到太陽曬嘅持久長效保護8個鐘嘅，每日8個鐘啦。咁佢一啲都唔黏立啦，同埋佢唔會起擦紙膠碎啦。嗱，我而家搽完好耐㗎啦，佢已經吸收咗落去，唔起擦紙膠碎。佢會白咗少少，但係佢全天然嘅。咁今日我哋介紹呢7樣嘢，全數產品，孕婦、玫瑰痤瘡、
皮膚非常之敏感、濕疹嘅朋友仔，全部都用得嘅 ，OK？ 得唔得？得唔得？咁我哋今日就係介紹呢7樣嘢啦。好，有冇人想知道多少少或者問其他嘅嘢？嗱，洗面膏遲咗入嚟嘅朋友仔，洗面膏 S1 咧，今日係80蚊啫，80蚊一支，非常之抵用。好啦，跟住 S2 toner 係88蚊，今日 S2 toner 爽膚水 ，OK？ 好啦 ，S3 必買 S3， 咩都唔買 S3 必買，就係毛孔收細毛孔嘅精華安培，有170ml， 咁就係135蚊，135蚊，咁就 S3， 跟住 S4 就係夜晚用愛嚟抗衰老嘅安培 S4， 咁呢個就係118蚊，今日118蚊 S4。好，跟住 S5 咧 ，S5 就係夜晚專係 for 敏感肌嘅人士用嘅 S5 啦。佢係有專利嘅透明質酸啦，佢有冰島嘅礦泉水啦，法國嘅螺旋藻嘅成分喺裏邊嘅，咁係零刺激性、零敏感度，喺韓國有26萬好評，賣咗1年，滿足度係4.9星嘅，咁呢個係 S5 sorry 呢個 S5。呢個 S5 啦 ，S5 就係個 cream 啦 ，S5 今日係賣緊118蚊 ，S5。好，最後唔係最後尾二 S6， 多謝你 Misetta， 係啦 S6 咧就係敏感肌嘅人士用啦，亦都係夜晚專係 for 夜晚用係比較好啲嘅，夜晚修復力比較高啲嘅，咁佢就係有印度森林。提取好珍貴嘅積雪草啦，有角鯊烷啦，有比利時嘅礦泉水製成嘅。咁 S6 今日嘅價錢係110蚊，110蚊。好，最後一個 S7 就係一個 SP50 加 PA 4個加嘅新 cream 啦，咁係可以持續8個鐘啦。今日嘅直播價係98蚊45ml， 98蚊45ml。咁全個系列所有產品，今晚嘅所有產品全個系列都係現貨。都係香港嘅現貨，全部喺香港㗎啦啲貨，咁而且個有效期全部都係2027年嘅3月，2027年嘅3月，有啲係後啲嘅，有啲係去到2027年嘅5月啦，有啲係去到2027年嘅8月啦，總之全部都係2027年。最早嗰支都係2027年3月㗎啦，2027年啊，唔係最早係呢支 Toner 係2027年嘅1月 ，OK， 最早係2027年1月，其他嗰啲全部都係2027年3月打後，全部新鮮貨，全部香港現貨。今晚推介。我自己推介，我自己最中意用呢個品牌3樣嘢，洗面必買，我自己覺得。跟住呢個韓國人氣全去到邊個國家一出呢個收細毛孔嘅安培一定要買，跟住就係個 cream。一定要買呢3樣嘢，我覺得係一定要買嘅。我自己最中意用呢3樣嘢，洗面用得非常之好。呢支 cream 呢啱 cream 用晒，我自己用晒，係啦。咁跟住個安培啦，個安培咧其實佢本身咧係有細罌裝㗎，佢細罌裝就係得30ml，呢個係170ml，但係30ml同170ml咧個供應商個價錢咧唔相差得好遠啊，因為呢個而家就135蚊啦，喺網站賣148蚊啦，但係30ml其實係平佢
幾蚊㗎咋，唔係幾蚊，幾十蚊㗎咋，咁梗係買170ml啦。所以我哋唔攞30ml翻嚟，我哋攞170ml。你見到台灣啊，你上網 search 啊，見到度度都係賣170ml，因為170ml係抵咯，170ml真係抵咯。OK， 好，咁我今日要講嘅嘢就係咁多啦。大家仲有冇啲咩想知道唔清晰，或者想再我解釋一下嘅？April， 你有冇聽到呢個爽膚水同埋呢個你嗰日問我想愛爽膚水？爽膚水係頭先呢個 S2，S3 就係修細毛孔加安培。其實可以當埋爽膚水用嘅，咁佢個樽好靚㗎，佢一擰開咧個泵就會升起啦。嗱，閂埋就係好似普通蓋咁啦。咁大家買咗翻去就係擰開，佢就升起啦。跟住再擰咧，其實佢係成支泵嚟嘅。咁你喺 before 掹佢出嚟之前，你可以撳一下，但係我頭先已經撳咗，我唔撳啦。咁就變咗個泵咧，就上咗個安培啦，然後擠喺個手度，一滴就夠㗎啦。其實佢一滴就已經足夠，跟住捽晒成塊面佢。咁其實你用完之後咧，你嗱而家就有少少奇怪，因為我搽咗防曬霜啦，再捽落去咧就佢將啲防曬霜又溶翻出嚟啦，所以好似白白地咁啦。咁 suppose 就係唔係白嘅，係透明嘅，同埋咧 suppose 咧吸收得好快嘅。買咗呢支其實係可以唔用爽膚水都得嘅。咁我哋閂埋佢嗰陣時就咁擰埋，擰到盡佢就會跌翻嗰個趌起出嚟，連個樽都非常之靚。所有樽都係玻璃樽，所以大家要小心啲。OK， 好，咁多謝晒大家啦，亦都多謝大家支持啦。兩個係咩價錢 ？OK， 嗱 S2 咧。S2 就係爽膚水啦，爽膚水係88蚊，咁你滴兩滴落去啦，就係咁樣啦。咁跟住捽啦，咁其實你一滴完落去咧，佢就好似水咁樣咧，好容易吸收嘅。咁爽膚水咧，頭先都講過啦，你呢一隻爽膚水你可以就咁滴落去，然後拍，等佢吸收咗就幫你保濕各樣啦。但係如果有啲朋友仔用開爽膚水，你係希望佢去角質嘅，希望抹走洗完面嘅一啲污糟嘢嘅，你可以擺落去個棉花 pack 度啦，然後就抹完之後掉咗個棉花就搞掂啦。咁同埋呢個爽膚水咧有少少特別，就係話如果你邊度好乾燥咧，你可以將嗰個 cotton pad 咧滴咗啲爽膚水落去，然後咧就敷喺塊面度敷5分鐘，跟住掉咗佢，咁就有埋保濕成分嘅。呢支 S2 爽膚水係88蚊，咁88蚊有150ml 㗎啦，到150ml。呢一支修細毛孔嘅安培係135蚊，今日係 S3 135蚊，但係佢就多啲170ml，咁兩隻就唔同嘅，咁所以你哋可以諗下啦。咁因為上次107嗰場你都有問我關於個爽膚水。107個爽膚水同呢個有咩分別咧？107嗰個咧就係再水啲，保濕力強啲，嗰個爽啲。嗰個亦都係可以當化妝水咁樣用嘅，佢保濕非常之強爽啲。呢隻咧就潤澤啲，你見到呢個爽膚水啦，潤澤啲。呢隻爽膚水如果同107嗰隻比咧，我就覺得107嗰隻再爽啲，呢隻就係rich 少少。咁保濕力就兩隻都差唔多咁咯，係啦。咁呢個就係呢隻啦，咁咯 ，OK， 好。其實April 啊，如果你買 S， 其實你 S2、S3 可以唔使 duplicate 買嘅喎，因為
除非你真係好需要洗完面之後抹咗角質層再搽呢個，否則的話呢個係可以呢個 S3 可以代替埋 S2。不過如果你中意，你覺得咁樣係 full set 啲嘅，咁你可以 S1、S2、S3 一齊買都得。OK， 好，咁多謝晒各位，咁我哋今日就早啲完啦。講多少少下個禮拜先，下個禮拜咧嘅星期四咧係5月1號嚟嘅，啱啱公眾假期啦，咁所以咧我哋係會延師一日，5月2號先做直播嘅。咁5月1號我可能都會開，但係因為我就冇特別嘅5月1號，咁但係知道好多朋友仔可能都會去玩啊各樣啊，咁所以就未必會做直播啦。咁但係5月2號咧，因為好多朋友仔之前見過我哋做 Doctor Rock 咧，就不斷問我哋關於一啲 Doctor Rock 嘅產品，同埋 Doctor Rock 咧，其實佢出咗一個新嘅產品，咁係專係for母親節同埋父親節嘅，咁亦都呢個產品將會以一個優惠價去希望大家去試用嘅。咁我就已經試過見過啦，我就覺得非常之正，因為我自己咧嗰個我自己嗰個坐骨神經，即係坐骨神經唔係咁好啦，即係我個嗰啲人嘅姿勢做得唔好啦，咁所以我坐骨神經成日唔舒服嘅。咁其實佢係一條腰帶，不過有功效嘅腰封啦，但係唔焗嘅。咁佢新出咗啦，咁就係 for 父親節、母親節嘅。咁嚟緊5月2號咧直播，我同阿月巴咧就會合體啦，一齊做啦個直播。咁我哋會係喺香港首播嘅嗰條腰封，咁可以大家得閒5月2號星期五嚟嘅，5月2號星期五啦。我哋大約都係8點半到啦。我哋之後我哋會喺 WhatsApp 度會喺 WhatsApp 同埋 Facebook 度通知大家，咁可以入嚟睇啦。咁同埋5月2號 Doctor Rock 咧，佢其中一個產品上一次係要賣緊1000幾蚊嘅，佢將會俾咗一個好大嘅優惠，我哋當係一個母親節、父親節嘅禮物優惠，咁會非常之咁優惠嘅個價錢，咁所以大家密切注意5月2號，大約係8點至8點半啦。咁我哋可以到時睇啦。係咩咪咪腰封可唔可以揸車用？可以，腰封可以揸車用。佢嗰個咧係佢嗰個係有遠紅外線㗎，其實適合成日坐啦、揸車嘅朋友仔都可以用㗎。咁同埋佢係非常之舒緩咯。我上次去試嘅時候咧，因為我試嗰陣時咧，佢嗰個係一個板嚟嘅，即係佢個 packing 未做好嘅。但係我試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佢同普通腰封唔同係乜嘢咧？普通腰封我自己都買過韓國一隻腰封啦，咁就係比較硬，坐落去唔舒服，同埋咧佢哋好緊，但係緊得嚟咧就係令你有少少木乃伊感覺。咁但係佢呢隻腰封咧就係好貼你個身嘅，同埋佢用完之後咧。佢有少少支撐啦，但係佢用完之後咧係好舒緩㗎，所以可唔可以揸車用係可以揸車用嘅，揸車係可以用嘅。佢都係，如果我冇記錯，佢應該係 USB 插電嘅，即係佢都係用 USB 頭嚟插電啦。咁所以如果擺喺架車度有陣時都可以插到電嘅。咁係咯，咁大家密切留意啦。5月2號我哋將會係首播啦，我同月巴會再一次合體。
首播啦，咁就唔使我自己一個人喺度齋講咁悶啦，你哋聽得咁悶啦，咁我哋又可以講下笑啊，同埋上次有啲朋友仔睇過我哋嘅直播啊，或者用過啲產品咧朋友仔啊，如果你哋到時有任何嘢想問，或者有任何嘢覺得好喎，或者有啲咩評語啊，都可以到時入嚟俾啲 message 啊，俾啲同我哋傾下偈啊咁咯。咁今日多謝晒大家支持啦，咁我哋下星期五再見，拜拜。